哇，好酸啊！酸㗎，佢我點講咧？驅風油味又唔係話好強烈，但係好酸，但係唔難食喎，好似。咦，你好變態啊！就係因為我中意驅風油呢個味咧，驅風油、驅風老餅，點講咧？可以食多粒喎。咦，你好變態啊！食極都唔識溶嘅嗰種朱古力咧，喂，會唔會食死人㗎呢啲嘢？唔會吧？咩嚟㗎？好你就講啊，唔好你唔好講。今日喺咁多款呢啲零食入邊，你可以揀出一個，你覺得你係會推薦俾朋友，或者揀兩款啦。OK 啊，我睇下先。係咯，你覺得值得推薦嘅？Nice。